哦，即係竹升麵呢度係我哋廣東啊，同埋香港係非常出名嘅。用人工用啲竹，然後呢係咁慢慢咧撳下撳下，要用好多功夫、好多時間先去製造到出嚟呢個麵好有韌性，同埋呢一定要俾雞蛋啊或者鴨蛋，咁呢個麵又脆口啦。放喺耐都唔會發啦，就保持佢嘅質感啦、口感好啊咁啦。呢個麵呢，美國都冇人做，咁我要承傳翻我哋廣東特有呢個竹升麵。呢啲竹都好有內涵嘅，因為一定要喺大陸空運過嚟嘅。咁呢度係冇呢啲竹嘅，呢啲叫毛竹，一定係用呢啲竹咁用個大髀咁壓下壓下。將佢啲筋唔會斷。如果你用機器係咁係個力係個大，咁佢啲麵嘅筋就斷晒。一般我哋做落喺呢度呢就比較多啲廣東人。咁我哋而家做緊餐館做緊呢度有嘅葱油竹升撈麵，有雲吞湯麵啊、海鮮湯麵啊。仲有四川特色嘅擔擔麵，仲有我哋炒麵都係用呢啲竹升麵。